即係好多謝咧，其實參與嘅所有人啦、講員啦、嘉賓啦、參與者啦，甚至工作人員喎，佢哋都好辛勞。我希望即係呢個工作裏面呢個項目，大家都留一個好好嘅回憶。一出咗世個零月就落船，落咗船咪跟住老豆老母咁啊子大嘅，咁啊起到幾歲就識釣魚啦，懂食識去釣魚就養活自己，一路咁由廣東省變到福建省、浙江省。嗰陣時幾歲嗰陣時都係洗飯嘅。我哋嗰啲魚我都一路落嚟咧，大部分都係做3萬魚多，做海鮮多嘅。做直魚咧就好短時間，直魚就死咗，啲冰鮮魚都冇咧，都冇魚做啦，因為冇晒啲拖船喺度賣嘢，全部翻晒大陸啦。咁你細個嗰時係咩娛樂啊？除咗食下嘢，有咩娛樂啊？娛樂嗰啲，即係食下嘢之外，真係呢度食嘅嘢同埋有冇游泳啊？有冇去嗰個南華泳棚游水啊？哇！使乜去嗰個泳棚嘅游水啫？自己喺個船邊嗰度跳女就游啦，係嘛？係嘛？幾簡單啦，係嘛？就係咁，好簡單。前呢嘅人結婚咧都好高興嘅。點解咧？以前有內地嗰啲好少話會上岸擺酒啊，全部都係做禮船啊、華房嘅。收咗班嗰時候2隻，好似類似香港仔嗰啲華房咁樣嘅。如果啲人結婚咧，就會租嗰啲酒船咧嚟結婚。以前咧嗰啲老師都唔會俾好多功課，所以我哋盡量就係一放學盡快做晒功課。咁因為我哋隻船咧大概3點鐘開船嘅，冇咁晏。有時2點幾咯。我哋2點幾一出海嘅時候咧，我哋就好慘噶啦！如果喺隻船嗰度一邊行駛一邊做功課咧，就做得好辛苦嘅。其實有陣時候咧，你哋嗰度嗰時候出海咧，個2點幾做到晏咗。有陣時我哋咧賣完去魚市場咧賣完魚咧，嗰頭賣完魚嗰頭咧，佢哋又要趕住出海。嗰陣時咧，我哋其實咧係上緊堂㗎。我哋試過咧就上下一堂咧，俾阿媽捉啊！俾阿媽捉我哋放學啊！即係呢走啦。細個翻學就係如果呢隻船，因為嗰陣時個魚市場咧，魚市場隔離一條駁，跟住隻船係不斷行嘅，我哋就要孭住書包，跳上個，我啲車喺個馬路邊咁樣，嗰隻船就向前行，我哋就孭住書包就跳上個，但係唔係1、2個喎，係成盞都孭住書包跳上去。係啊。我哋入伍嘅時候咧，我哋係炮兵，我哋唔係步兵，即係我哋係高射炮手嘅。我哋第5期炮兵，我哋嗰隊咧就已經5隊，第1、第2、第3個、第5個 squad，每一個 squad 20人。我哋嗰班咧已經。最後嗰班軍人咧都係100幾人，18歲入軍隊，因為我係香港出世，就要夠年份咧，然之後咧就要幫英國服務
3年之後先至可以出去揾食。嗰時就輸咗咧，就香港咧就扯白旗咧投降啦。咁我哋投降，我哋要走咯。咁啊就着晒便服就走啦。咁啊嗰啲印度人啊，你好走啦，着晒全換衫走咯，咪喺呢個雞龍環嗰個即係呢個華富村嗰度啊，喺嗰度嗰個炮台嗰度嚟嘅。咁咪走咯，走出嚟咪自己咪後尾又有撞翻一班人，撞翻一班我哋啲兵啊，有啲兵啊入咗呢個就係游擊隊啊，即係情報部啊，咁啊做咗情報部，幫情報部做間諜咯，咁啊做咗間諜俾日本仔咧，阿車仲啊知道我係共產，係間諜啦，咁要拉我咯，咁我時就離開香港啦，嗰時走翻上大陸啦，當兵啦，千贏打贏咗，我哋都唔知㗎，只因為佢話知道又飲咗投降啦，咁我哋咪就翻落嚟香港咯。嗱，其實咧早年英國人訓練華人咧，正式話向華人提供有系統嘅正規嘅訓練嘅咧，就係皇家炮兵隊。而咧係最早期接受呢種訓練嘅咧嘅人咧，就係咧1938年，一共咧有咧16個華籍嘅軍人咧係正式加入咗炮兵隊咧，接受咗正統嘅訓練。咁你話啊，以前係有冇中國人去當兵咧？係有嘅，但係啲中國人入去咧當英軍咧，嚴格嚟講咧係做一啲非技術性嘅工作嘅，可能入去做廚師啊，或者係例如入去工兵隊裏邊咧，就亦都係做一啲例如係去起炮台啊，即係所謂啲。差唔多都係啲辛苦嘅工，但係就唔使點講技術嘅。我哋咧就係入去咧，我哋一般都簽約嘅。咁樣咧，但係咧佢就好公道嘅，可以講。佢入去訓練咗咧，喺4個禮拜之後咧，佢就俾一個時間咧，你就叫做咧，你可以自由離開㗎。如果你覺得我真係頂唔順啦，我唔可以再操落去啦，即係佢哋。了解到哦，原來軍人嘅生活係咁辛苦嘅。咁4個禮拜後咧，你又可以走㗎喎，係冇條件地咁咧，佢就俾你走嘅。好啦，但係你過咗4個禮拜之後咧，佢就要同你續約簽約啦。簽約後你先話走嘅時候咧，你就要 buy out 啦，我哋叫做要賠償俾軍隊啦。所有嘅華籍軍人咧，理論上咧，早年嘅華籍軍人咧，全部都係由筲箕灣嘅鯉門兵房出嚟嘅。當時咧係包括咧有好戰前就有嘅皇家炮兵隊啦，同埋咧皇家工兵隊啦，都係喺筲箕灣受訓嘅。1948年戰後咧，就英國人咧就開始咧就真正成立咗一個叫做華人訓練部隊喺筲箕灣。咁咧係1948年咧一路都係華籍軍人嘅搖籃嚟㗎啦。呢個情況咧一路去到咧1984年，咁到咗1984年嘅時候咧，嗰個軍營咧就交翻俾香港政府啦。咁咧嗰個華籍陸軍嘅總部咧就搬咗去昂船洲。嗰陣電燈公司最早期嗰陣俾你睇。呢個避風塘啊，呢個啊，以前呢啲屋仔咧就全部喺晒呢度嘅，呢啲我哋聚灣喺呢度，呢度啊，譚公廟，最早期嘅譚公廟、譚公公廟，全部係海嚟嘅。呢度咧就以前最早期嘅，都係筲箕灣啦，呢度有幾張咧應該要影嘅，呢啲以前排檔冇晒㗎啦，呢度。呢啲冇晒㗎，呢啲排檔成安村嚟㗎啦，呢度仲係上面都木屋村嚟㗎啦，啲木屋區。即是咧聖十字徑村、聖十字徑街。咁呢個咧教堂咧，呢間學校仲喺度，仲有喺度啦，係咪？
咁我哋咧就喺上面呢個屋村住啦，即係十字徑村。所以咧點解叫做十字徑村咧？就係因為有個十字架堂，十字架堂係啦，聖十字架堂係啦。聽佢講咧，佢嚟到咧就喺收間落腳嘅，因為收間落腳咧係之後最早期咧就喺西環落腳，即係托米啊、托城啊，跟住先至落到嚟呢邊咧，即係可能賺到少少錢先嚟響山邊啊買間木屋仔先落到嚟。聽佢講啊，掠到嚟咧，佢係單身落嚟嘅，咁啊揾到少少錢啊，先至翻鄉下揾人，係嘛？結咗婚啊，先至申請落嚟嘅。咁我哋就喺香港出世。咁啊，大家落到嚟咧，就山頭咧就大家鬥霸嘅啫。你有個位置就插兩條木方內就起屋㗎啦，因為個個都搭屋仔啊嘛，係咪啊？咁你話喂邊一條點樣分咧？譬如你喺佢哋呢條村嗰度咁樣分。嗱，以往咧我哋呢邊咧就係成安村嘅，呢邊咧就十字徑村，但係拉尾都唔係啦，原來呢邊都已經係叫做成安村嘅，有啲門牌。嘅屋咧就係木屋嚟嘅，木屋區嚟嘅。木屋區嚟講咧，我哋近住個海嘅。咁啊細個嗰陣時咧，我哋咧就當然啦，爸爸咧就係賣餅嘅。咁啊，佢嘅賣餅咧孭住餅罐通道賣餅啦。媽咪咧就做下啲接啲雀仔啊或者膠花嚟幫補家計啊咁樣。後期咧就一路相對咧一路好轉咧，就有啲積咗啲錢咧，就開咗間小型嘅士多仔。咁啊仍然對住個海咧，咁我哋咧就經常咧就跟嗰啲水上人一齊咧買咗嗰啲叫泥掹籠咧，嗰度成日浸下魚啊咁啊，都每次都有啲收穫咁啊，有時送俾街坊啊，有時啲街坊啊回贈翻啲其他嘢俾我哋啊，例如我哋俾佢啊，佢有啲其他嘢送翻啲俾我哋食啊，我哋等於一條村咁嘅。一條村咁咧，你即係咧，如果你啲生保人入嚟咧，嗰條街咧，基本上你都唔敢入，好多狗嘅，即係嗰度你係行到咧過咗元和堂打入去咧，即係純真巴士道入邊咧，你根本已經係全部人數幾多嚟講咧，我就即係記性比較上差啲，但係咧全部熟口熟面。幫佢喺機器，即係有電你話係幫佢修理，佢俾個位置我做漁民生意。幫漁民校下電線啊，整下馬達啊，各樣嘢。有一樣嘢落到嚟咧，始終都係即係好掛念個祖先啊！個個都係啦，即係話有咩嘢啦，鄉下拜神啊，成日都會匯啲錢寄啲錢。咁既然有人組織到個會盂蘭勝會啊，大家喺度集結啲潮州人，你都知啦，當有人唱潮州曲啊，或者做潮州大戲咧，因為嗰段時期係冇節目噶嘛，大家都即係冇娛樂，你明白？一年一度嗰個威咁大嘅日子，咁啊個潮州人咧就四方八面，你都知道啦。哇！有潮州音樂有盛喎，係咪？嫁件啦喎，咁你話咪會聚埋一齊咯。喺呢個收驚區嚟講咧，即係東區啦，我哋潮州南安堂咧都屬於一個好有組織嘅潮州會嚟嘅。係啦，有組織嘅潮州會。1974年成立至今咧，我都係喺呢度咧，都係好多謝啲熱心人士嘅，始終啲長輩一係出錢出力。逢係一個會嘅維係到今時今日係一個好難得。會一成立嚟講咧，係我細個我爸已經有加入嘅啦。嗰陣時咧已經係一個商會，就係真係組織咧，因為嗰陣時係艱辛經營嘅，所以咧大家咧商會咧有一個團結嘅作用嘅。咁啊個個加入之後咧，有咩事咧，大家傾咧，咁商會就代表出頭嘅咁樣嘅。自從咧就係整個筲箕灣開始變遷咗之後咧，同埋東大街整條路再規劃咗高咗咧，令我哋遠東學校嗰堆全部改晒拆整咗之後咧，完全係唔同咗啦。咁啊，所以後嚟咧，我就跟住我哋都幾個都喺分區委員都做過20幾年嘅、25年嘅都做過係啊。所以嗰陣時咧喺分區委員一直都提過嚟，即係東大街到石水鎮咧提過嚟整翻好佢哋各方面咧，所以改善咗好多啊。筲箕灣係一個優勝嘅地區，佢日頭好旺，但係佢一到黃昏或者收工嘅時間咧，你真係感覺到啲人係翻咗屋企啦咁樣。呢樣係筲箕灣得天獨厚嘅地方。東南區以前有個郵便棚噶嘛，而家冇咗啦嘛。以前好多船
廠啊，整嗰啲船噶嘛，好多嘅嗰啲船泊埋嚟整㗎，而家冇晒嗰啲船廠啦。以前嗰個魚市場喺中大街，而家搬咗出去，去海防博物館即跟咧，而家個魚市場有好多漁民泊埋嚟，嗰啲魚搬埋嚟賣噶嘛。我覺得佢而家樣樣都改咗好多咧，你成個東大街，你行到入去，即係你唔認得咁滯啊！佢已經改變到大廈啦，好多啲路啊，嗰啲剩都改變咗啦。以前筲箕灣有個碼頭，有個旅遊碼頭，唔係有個渡輪都有㗎。我哋仲行上嚟睇住明華大廈起添，消防局啊，明華大廈都係好似先係嗰陣時，我哋喺64年先至走先至起明華大廈。咁都好多嘢改變啊！呢度嘅生活就安定啲咯，你有一笪地方俾你安安定定咁住，你啊做乜嘢都好啲啦嘛。揀你作為船廠嘅指定嘅食嘅人咧，咁佢咪又講一紮佢嘅故仔咯。所以大家今日參加呢個活動咧，其實大家都有興趣咧，係做口述史。咁可能咧係對筲箕灣呢個地區有興趣啦。咁因為第一次都分享過，可能有啲朋友咧以前喺呢度住，不過咧離開咗呢度去第二個地方，或者想透過呢個計劃咧，我想認識多啲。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咧，我哋可以一步一步嚟緊嘅時間咧，我哋一步一步咧，我哋透過唔同嘅人咧，我哋去學習一步一步，由唔識就學到識，好嘛？好簡單嘅啫，呢啲唔識就學到識。咁咧喺呢一年嚟咧，咁其實我本身對筲箕灣一直以嚟都認識唔係好大，但係我知道我屋企人啦，我父母咁喺我出世之前係住筲箕灣，咁知道要嚟筲箕灣做一啲歷史，咁其實我會本身有啲好有興趣啦。嚟到跟住學咗，咁就跟住 Gloria 啦，跟住呢個機構啦啲人，咁其實都學咗好多關於筲箕灣以前嘅歷史啊，同埋筲箕灣有啲咩嘢食啊。筲箕灣佢咁唔同嘅背景啦，咁啲人做過啲咩，咁曾經係發生過咩事，咁都學咗好多嘅。係對歷史好有興趣嘅。呢個活動其實好有意義嘅，因為可以令到其實好多街坊咧平時都唔太熟悉筲箕灣嘅歷史，咁我可以令佢明白原來筲箕灣係一個咁有歷史嘅地方，或者其實我哋香港有好多值得保留嘅歷史嘛。其實我覺得幾有趣嘅，其實我係比我想象中學得多嘢，因為對筲箕灣我係完全冇認識嘅，因為我完全對呢個地方冇接觸過。咁之後後期真係學咗之後先發現，其實筲箕灣係一個即係你話3次去填海啊，3次海岸線變遷啊，又或者好多元嘅人口啊，即係有漁民啊，又有退伍軍人啊，又有好多唔同嘅人。其實筲箕灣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我覺得呢個活動係關於文化同埋保育嘅活動，我覺得好有意義。對於香港同埋大眾嚟講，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咁另外，我覺得喺呢度好大嘅得着就係我可以同大家分享關於香港嘅保育嘅文化有關嘅工作啦。咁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個過程都係好開心，同埋覺得好有樂趣。我哋有好多小店同我哋好熟啦，好似佛記咁啦，好好啦，就係我哋好多時咧做完個展覽之後，其實好多展品噶嘛，好多展覽嘅嘢，佢願意公開嘅地方俾我哋擺佢位，擺啲展品嘅嘢俾佢個位度喎。咁咧我哋每次都翻去借咧，攞翻轉頭再用咧，佢都唔介意喎。咁所以其實咧人情味真係好濃，呢區真係好好嘅。我希望咧呢個活動就係完啦，其實唔應該完，係應該繼續有多啲唔同嘅新嘅方向，繼續去揾多啲嘢咧，去繼續喺呢區做落去。因為呢區其實都仲有好多值得發掘嘅地方。